啟奏玉帝，妖猴孫悟空大道，大膽妖猴，不知死期將近，凌霄殿上豈容你放肆？跪低！如果係憑真本事捉到我孫悟空嘅，老孫絕對寫個服字，用埋呢咁嘅揦鮓手段要挾我老孫，仲要我跪低？除非你下世投胎做雞。妖猴，等我一槍取你性命！二郎神何必動怒？朕自有主張。神之罪，玉帝，臣太白長庚星有事啟奏。太白金星，如果你想幫老孫求情，不必啊，老孫心領。我孫悟空只係想求玉帝一件事。乜嘢事？老孫一人做事一人當。今日孫悟空做嘅一切，同我班猴子猴孫絕無關係。求玉帝開恩，放過我班猴子猴孫。至於你哋要劏要斬，悉隨尊便。否則，哈！區區一條捆仙索，我睇綁唔住我齊天大聖。啟奏玉帝，孫悟空雖然罪犯滔天，始終咎由自取，與人無有。但係花果山47000生靈，實在全無關係。臣大膽懇請玉帝法外施恩，赦免呢47000隻小猴。啟稟玉帝，上天有好生之德，望玉帝明鑑。李卿家、楊卿家，兩位意下如何呢？啟稟玉帝，所謂罪不及幼，妖猴已經就範，又何必濫殺無辜呢？微臣贊同太白金星所言。妖猴觸犯天條，罪不可恕，退出斬妖台斬首。至於47000隻小猴，放回花果山，不得再生事，否則格殺勿論。眾仙將將佢頭冠摘下，取出去斬。叫大聖爺跪，你冇嘢啊？跪我唔跪噶啦，要斬就斬啊！攞刀嚟！攞把大啲嘅刀嚟得唔得？一次過斬死我啦！請紅禮壽，我睇呢隻妖猴仲未復發。啟稟玉帝，孫悟空妖法高強，有金剛不壞之身，天打雷劈皆不能傷。請玉帝定奪。一句講晒啦，即是老孫命不該絕啦。唔係齊天大聖唔俾你斬我，我伸長條頸任你劈喎。係你哋殺唔到我啫。斬手咁小事你都做唔到，點做玉帝啊？妖猴，凌霄殿上豈容你放肆啊！殺我咯！而家等你殺我啊！唔好嘥時間啦。咁咪即係高就得噶啦。請玉帝不必擔心，微臣有辦法殺呢一隻妖猴。太上老君，你有何妙法？妖猴孫悟空竟然修道成仙，而且仲偷食咗王母嘅仙桃，飲咗仙酒，練成金剛不壞之身。微臣建議將佢放入我嘅八卦丹爐，以文武火鍛煉，丹成之日，就係妖猴灰飛煙滅之時。此法甚妙。太白金星，臣在。朕命你立即押呢隻妖猴去兜率宮，任由太上老君發落。臣遵旨。
星，我怕我都此劫難，我哋來生再見。你多次幫老孫向玉帝求情，賜恩賜德，我老孫無以為報。走之前幫多老孫一個忙。大聖，你講啦，如果我做得到嘅，我一定唔會推辭。孫悟空死不足惜，唯一唔放心就班猴子猴孫，幫我照顧佢哋。好，我應承你。時辰已到，唔好再拖延啦。真係一場俗語。大聖，你去啦。入去。只要等7749日，靈丹就可以煉成。到時孫悟空亦都化為灰燼。77之期已屆，功行圓滿，開啟丹路。今次你仲唔陪了夫人入節兵，俾我食咗粒金丹，仲俾我練成金睛火眼。你食咗我粒金丹？今日老孫就同你班天庭狗算清不舊帳。我已經實踐咗我諾言，任憑你哋處置，係你哋冇本事殺我啫嘛。太狂妄啦！我受夠啦！咩天規天條，全部都廢話。今日我齊天大聖就嚟反轉你天庭。齊天大聖到！我集住反彈，我鉗住，所謂皇帝輪流做，今年到我家。哈！今日我齊天大聖孫悟空要做玉帝，邊個有本事就嚟坐呢個位啦！曾幾何時就係呢個老嘢將老孫頭冠摘下，使人拉我出去慘㗎！罪孽深重，胡作非為，一定會饒恕你嘅。黑黐！好驚！老孫講咗啦，邊個捉得住我嘅咧，就隨便喐手。邊個？孫悟空，苦海無邊，回頭是岸，你休作孽。你係邊個？有咩法力夠膽同我大聖爺鬥啊？我係西方極樂世界釋迦牟尼尊者，南無阿彌陀佛。孫悟空，玉帝個位唔係個個隨便坐㗎。係咩？我冇隨便坐噃。三界之中，五行之內，邊個夠我老孫打啊？去！哈！我已經練成長生不老之術、金剛不壞之身、金睛火眼、窮通差異變。哈！哈！點解
解我唔可以做玉帝？玉帝自幼修持，經1750劫，每劫129600年。玉帝經咁多時日先坐得個位。孫悟空，我問你何德何能？我唔理，總之邊個法力高強就邊個做玉帝。乜你真係認為你至高無上，法力高強咩？當然啦，唔係點做齊天大聖啊！老孫一個筋斗雲108000里，諸天神佛都望塵莫及。好啊，咁我同你打個賭啊！如果呢個筋斗能夠翻出我右手手掌之外嘅玉帝嘅位，我就拱手相讓。嗱，你話㗎？你嗰隻咁嘅纖纖玉手，方圓都不及2丈，老孫會飛唔出？講笑咩？不過寶座乃玉帝之物，你話唔話到字先？話到事，不過你輸咗就要任由我處置啦噃。冇可能啊！老孫從來都未輸過，你抹淨玉帝個寶座等大聖爺翻嚟，錯啦！齊天大聖萬歲！悟空佢信心十足，話口未完就唰一聲咁飛咗去啦。眨下眼啫，就已經飛出咗33天天外天啦。以為有流星噃，睇怕呢度就係天界嘅盡頭啦。誒，仲有5條金柱喺度添。嚟就嚟咗啦，但係點樣證明呢？唔怕，悟空佢梗係有計仔啦。齊天大聖到此一遊。誒，悟空啲書法都係麻麻地啫噃，不過凌空寫字係咁上下噶啦。哎呀，悟空，你做乜嘢啊你？原來猴都有3急嘅。如來佛祖，你輸咗啦！我已經飛咗去天界盡頭，仲兜咗個圈子翻嚟。孫悟空，你嘅筋斗根本冇走出我手掌之外。一早知你阿貓噶啦 ，peace。好在老孫一早做定記號，唔信就跟我一齊去睇下。半關我唔起筋斗雲，飛慢啲等埋你。唔使去啦，你擰轉頭擘大眼睇真下啦。齊天大聖到此一遊，冇可能。你耷低頭聞下，我手指上邊仲有你呢隻妖猴嘅臭尿味。冇可能，我明明將啲字寫喺石柱上面嘅噃。唔信，我翻去睇下。不必啦。孫悟空，你搗亂天宮，犯下彌天大罪，而我要莫大法力壓你於五指山下，待你災難之日，自然會有人救你，你好自為之啊！唔好啊，如來佛祖，唔好啊！我知錯啦，我真係知錯啦！悟空大聲嗌話：知錯啦，知錯啦！查實都不知幾唔忿氣嘅，個心諗豈有此理！若然有一日俾我老孫出咗去，你班滿天神佛就知死。但係悟空又點會估得到佛祖會吩咐土地每日都喺山腳嗰度生啲青草出嚟俾佢食呢？其實佛祖真係用心良苦，佢咁樣做都係想悟空佢靜思幾個嘅啫。時間100年100年咁過去啦，悟空內心嘅憤恨亦都開始平復。佢開始諗下自己係咪真係有錯呢？甚至佢開始覺得有啲後悔添。正所謂知錯能改，善莫大焉。但係悟空要再等多100年嘅光陰，先至會有改過嘅機會嘅。呢一個咁嘅處罰又會唔會太過重呢？咁就由大家嚟到判斷啦。